好似你咁嘅樣咯，肥啲啲，梗係唔係啦？我煮飯煮燶咗咋，半邊黑半邊白咋。遇到咩困難都唔會放棄嘅。咁又講得啱啊！香港人喺開埠嗰陣就真係好鬼窮嘅，只不過香港人不斷努力，終於有今時今日咁嘅成就。喂，博樂唱俾大家聽下 ，music， 啊，唱啲咩啊？喂，你練咗咯？啊，我記得啦。哎呀，呢首歌咁熟嘅，哇，係喎咁熟。係喎。獎嚟㗎，只有家貧，我有骨氣，家陣我好驚我，我女電視係戰鼓響，哇！我就咕咕聲喎，我雖窮但有堅持，甚至一天終會夢想會成真。係啦，夢想係會成真嘅。係啊，嗰時啊，香港係一個小漁村。我乖啊，你中意我啲咩啊？唔通因為我教你？係啊，唔係？你話我唔靚？哎呀，靚啊靚啊，真係最靚啊！記唔記得我細個嗰陣你教過我㗎？記得嗰陣時，你喺我屋企個魚塘度落腳，打晒你陣啊！哎呀，爹哋媽咪話啊，最近嘅新聞好靚，我哋偷偷地先嚟睇下咯。點知係石屎新聞嚟嘅，好彩你有個魚塘俾我落腳咋。哇！你嗰時好虛弱啊，好彩食翻嘢就好翻晒。你隻寫嘢啊，好翻都唔捨得走。哎呀，你教我好多嘢㗎，仲教我唱歌添啊！啊，我哋一齊唱啊！大家識唱唱唱啊！同電視放開窗，別去當天女星係唱，但你那為何不自願？唱好啲咁大聲。喂呀，發夢你就梗係輕鬆啦，你知唔知我哋做得好辛苦㗎？梗係知啦，你哋做到新聞嘅味道啊！我還是啲龍馬精神，記得啊，買嗰啲嘢啊！我大哥，我啲快樂你見過，人哋要天開心心笑跳嘅你冇尋過你好。下個月嘅下個女，你知我知覺得，你嘅眼光係我知你心中一早就上次你到嘅地方，還愛我近我，與香港啊！我
我啦今晚，哇！你就話好凍咩？係咁瞓嘅嚇？唉，那得閒真嘅真喎，真係真啊！到我人啊心啊！地堂舟在獅子山下且同濟，揮拍揮頭同醉。放開你似神州那陣理想，一起去追風騷入世山吹。我要多謝所有依住香港而付出努力嘅人，即係你哋咯，就係有你哋，香港先至有今日咁繁榮㗎。多謝你哋啊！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係啦，呢個掌聲係你哋嘅。放開你似心中。